人和你撥弄是非，說我對你不起，毫無情理。若問動機，完全是妒忌。旁人情報禍及自己，句句似必殺技。謠言遊戲，大路疾飛，巡遊地獻技。暫且不講理，吞聲忍氣，去到到證據，才尋獲自己。Chasing the truth, yeah， 不想對你諂媚。Love is the crew, yeah， 不必你退我避。謠言無理，對説作非，哪裏順起 ？Yeah yeah yeah， 流言情理，似詐似欺，聽了最好是忘記。哇！今日咁好生意嘅，咁多人喎。呢度坐啊，呢度坐。鐘生啊，嗰日你專登上嚟探我哋一家人就趕住出去喎，冇招呼到你，唔好意思啊。唔關事，係我應該打電話上嚟先嘅，我唔好意思就真。我知道嗰日咧，Samantha 同你講咗啲冇禮貌嘅説話，希望你唔好怪佢啦。千祈唔好咁講，佢提醒我係應該嘅啊，唔係嘅話我就會倚路買路，多多時間咁解嘅啫。鐘生你真係厚道噶啦，其實 Samantha 嘅事咧，全公司啲人都知道晒噶啦。其實萍姐、娥姐同埋我都唔係 Samantha 嘅親生媽媽嚟嘅。我哋3個嘅仔都曾經同 Samantha 拍過拖，亦都曾經係 Samantha 嘅未婚夫。咁因為一直以嚟咧，佢哋都叫開我哋做阿媽，咪一直冇改口，繼續叫阿媽咯。呢個世界上邊有人家3次都嫁唔出咁邪㗎？你估佢想嘅咩？唔好彩啫嘛！依家仲要俾阿 May 姐攞嚟唱通全公司，真係唔多唔好彩啊！人哋已經夠慘㗎啦 ，Emily 佢哋2姊妹啊，仲攞呢啲嘢嚟攻擊㗎，贏咗都唔馨香啦。我咧就撐 Samantha 啦。而家連阿社長都財財富一，叫 Emily 放大假，你而家咁講啦。我有問題想問。真係幾高，我諗係要有心，或者係俾人推先跌咗落去。我唔似同你咁大仇啫。我打個比喻啫。陳 Sir 出事之前咧，後樓梯嘅閉路電視根本影唔到有人上嚟。咁但係鑑證嘅同事就傾向陳 Sir 自殺多啲。我明，依家個問題係點解佢要咁做咧？嗱，其實我哋嘅資料係話，陳 Sir 嘅經濟根本冇問題啊！依家又就嚟見 board 啦，再升一級就係總警司，應該開心至啱噶嘛。你頭先有冇留意到咧？靈堂嗰度有好多社團嘅人嚟拜佢。我一早叫阿葉踩緊呢條線，應該好快有料到。其實阿陳 Sir 之前係反黑組嘅，佢有呢啲圈內朋友一啲都唔出奇啊。我反而唔想見到嘅係，因為阿陳 Sir 要升級就嚟見 board，要接受內部調查，驚查到啲乜嘢會令警隊蒙羞，至睇唔開。咁陳 Sir 私生活方面有啲咩頭緒咧？聽聞之前有一段婚外情，唔係之前，係頭先。頭先？
你冇留意到頭先有個後生女扮阿陳 Sir 嘅時候，陳 Sir 個老婆塊面零舍黑咩？會唔會係你敏感咗啲？喺嗰啲咁嘅場合，佢太太可以有幾寬容啊？或者我多疑啦。女人嘅直覺。咁我情願你係話我情報分析上嘅專業觸覺啦。總之我就覺得陳 Sir 個老婆喊咧，唔係為咗陳 Sir，似乎係為咗自己多啲。咁我亦唔會排除今次件事同佢兩夫婦嘅矛盾冇關。都係嗰句啦，兩夫妻嘅問題可以係好複雜，亦都可以係好簡單。旁人要了解嘅都幾困難。阿陳 Sir 嗰方面，我睇下 Kim Sir 可唔可以 spare 啲人手嚟幫我跟下。喂，唔阻你太耐啦，車你翻差館攞車。冇所謂，我都唔趕時間翻屋企。爭啲唔記得喎，你 husband 同女女都唔喺香港。就算佢哋喺度，我都冇時間翻去陪佢哋啦。咁飯總要食嘅，又翻 office 捱飯盒啊！我帶你個朋友度食嘢，好朋友嚟。好啊。其實今晚嘅心情唔係幾好，好彩有呢餐晚餐。Thank you。好食嘅食物係有一種神奇嘅力量。呢個廚師阿肥佬講咧，佢做一碟菜好似創造藝術咁，一定要有靈魂。如果冇靈魂嘅食物根本唔好食嘅，但係有靈魂嘅食物咧，就會食到你開心滿足。同做人差唔多，不過講係容易做係難，好似陳 Sir 咁。Sorry 啊，應該講埋呢啲嘢。唔緊要。一杯。下次嚟呢度咧，千祈唔好揸車啊！冇問題，飲少少。我哋仲有甜品，跟住有咖啡咧，好多時間。你衫污糟咗啊！唔緊要，揾日攞去乾洗。揾日啊！我係你老婆咧，抵唔住頸，聽日就同你拎去乾洗。呢啲係男人同女人嘅分別啩？係咧，你太太幾時翻啊1個月到。女人有時咧係比較敏感㗎啦，係咪你同個女線人問題真係影響到你太太啊？可能女人真係特別容易敏感。係咧，洗手間喺邊啊？嗰邊。哦，睇洗手間。林翠，咁快走啊？你點知我喺度㗎？我有事？我揾鐘 Sir。你唔使咁奇怪㗎，亨 Sir 幾時都知道佢要揾嘅人喺邊。鐘 Sir 邊有咁神通廣大啊？唔該。不過我哋做狗仔嘅係有少少辦法咁解啫。點啊？你同 Madam 差唔多食完飯。差唔多啦。咁會唔會有啲咩緊要要傾？你想點？我知道 Suki 上次整鬼你之後潛咗水，啱啱收到風，佢最近蒲翻頭喺間酒吧出入，唔知呢個消息幫唔幫到你？咩事？如果係咩事揾到 Suki 先。佢哋有同事叫 Suki， 你今日有冇翻嚟？阿 Sir， 你聽我講啊，佢哋唔止兩個人㗎，佢仲有一個男仔嘅啊！佢啊偷咗我荷包之後咧，就交俾第二個。咁啊等我發現我追過去咧，佢哋就話我非禮啊，阻住我唔俾我行喎。呢個死老嘢鹹濕到死，正一路淫蟲，我又叫非禮㗎，好多人都聽到，佢哋可以幫我做證。阿 Sir， 佢哋話我咋？佢哋有冇屈你咧？我哋啲伙計會查清楚㗎啦。阿爸，你都咁大年紀咯，你一個人落嚟呢度做咩先？我落到嚟梗係有嘢做啦。係啦係啦，知你老當益壯啦，翻差館先講啦。翻差館我唔多方便喎。行啦。阿爸，翻差館先啦。走啦。咦，阿信啊，呢個係我仔嚟嘅，佢都係當差嘅。阿信，鐘 Sir，鐘 Sir，發生咩事？有人報警話係非禮，咁我嚟到咧，佢有呢兩個女仔偷咗銀包。你哋仲以為屈我屈得咁開心啊？得㗎啦，我諗都係誤會一場嘅啫。唔使理我係邊個，公事公辦，係非禮係打荷包嘅，翻差館先講，一切依程序做嘢，聽到嘛 ？Yes sir。嚇。唔該，姐姐。細伯應該冇事。橫偷班伙計點講？口口聲聲話細伯非禮嗰條女，其實係嗰度啲堂弟。有伙計話佢哋成日喺嗰條街嗰度氹揾食，仲有伙計喺廁所揾到細伯銀包，得翻正面嗰隻。睇嚟細伯
都係唔好彩俾人落手，點知18踢爆咗，又乜佢蝦飲還切佢咗，要18出嚟。鐘 Sir， 18俾人爆咗人包，不如我直架的士送佢翻去先啦，嚇？真係唔使啦，麻煩咗你成晚，你走先，我搞掂。好啊。阿 Sir， 攞去搭車你冇錢。我頭先阿爸唔係有心答你個名出嚟嘅，總之點到我阿爸冇事噶啦，阿爸唔會怪你嘅，你公事公辦揸正嚟做係啱嘅，阿爸明嘅，最緊要你清楚阿爸唔係色狼啊！算啦，有咩分別啫？揸住啦！我真係冇非禮過頭先嗰個女仔啊！你嘅差人都已經放我出嚟，證明我係無辜噶啦！你唔係以為我係嗰種人啊嘛？好啊，你同我講你係邊一種人？係窮心未盡、色心又起嗰種啦，定係個心從來冇跌到，一直以嚟都有心有力啊！你唔好同我講話喺嗰啲地方飲酒，你自己個胃受唔受到你自己最清楚。你亦都唔好同我講話喺嗰度談舊朋友，因為嗰度啲人攬埋都未過50歲。我呢100蚊係因為阿正先俾你，我唔想你冇錢搭車又走去 call 佢嚟接你，等佢知道你得閒冇事做，攞嗰啲錢攞去走喺度溝女。不過今日好彩啊，反正你喺我心度冇咩地位嘅，我見到咩都冇所謂。但阿正唔同，阿正仲信你嘅，我唔想佢唔開心。阿信啊，你想我哋信你唔難㗎，係咪？我睇你個樣，你都唔似話係嗰啲咁嘅出去沙沙滾嘅人嘅。只不過今年你同阿麗呢個生肖相沖，拗撬到在所難免啊！我年頭都叫咗你攝太歲啦，你又唔信，嗱家陣咪出事。哎呀，關鬼呢啲事咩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要搞掂個老婆啊，佢明白你，我哋就明白你啊，係咁啦。老婆啊，佢上嚟就想我哋信佢，然後幫佢手氹掂個老婆啊嘛，你都調轉嚟講嘅。家係佢調轉嚟講啊，真喎，個老婆係佢嘅，氹咪要佢自己氹，假手於人，冇離誠意。你唔好嘈嘈閉唔收掣啦，喂，大頭咁講乜嘢啊嚇？你係咪下下幫鬼住佢啊？係咪而家男人幫住男人啊？你冇話俾我知，第二個女人走上天台跳樓，就係話你對佢唔住，你夠膽死啊你！你夠膽阿爸阿媽唔好再嘈啦，對唔住啊，上嚟搞到你咁。你知道就好啦。佢上嚟都係有心啫。如果有心就飛去英國揾阿麗啦，而家。你睇下你呢又係嚟。我費事睬你哋啊！唔係啊，老婆呢啲嘢唔係咁講㗎。喂，姐夫，點啊？你家姐情況點啫？其實不如你自己打俾佢啦。嗱，佢1次唔聽，2次唔聽，佢第3次點都會心軟聽你電話㗎嘛。唉，咁樣我哋好難幫到你㗎。飲啖汽水先啊，姐夫，慳翻啖氣，氹翻掂家姐，唔使你阿媽佢哋。我唔飲汽水㗎，家姐。兩父子都咁怪，汽水都唔飲嘅。我阿爸上咗嚟咯。係啊，乜你唔知嘅咩？阿爸阿媽頭先你好嘈嘈啦，連你阿爸上落嚟都冇話你聽。你上嚟做咩？我估佢應該係揾個啤酒妹啩。唉，你今次搞好多人啊！喂 ，hello。Hi， 爹哋，你真係咁夜都唔瞓㗎？等你 call 啊嘛，算你啦，有我心啊。嗱，我仲掛住你㗎，不過唔知點解咧，香港冇乜點見你咧，反而冇乜嘢喎。我做埋手頭上啲嘢就會過嚟㗎啦。係咧，媽咪咧？頭先啊，佢聽到我話要見你啫，即刻面都黑唔出聲啊！嗱，爹哋，其實我同媽咪仲有冇嘢㗎？明明一早講好係你同我飛過嚟英國㗎嘛，而家翻嚟調翻轉，佢同我飛過嚟，仲次次睇你都唔開心喎。你媽咪咁忙都抽時間陪你，我真係唔得閒放假啊嘛。其實佢嬲好正常嘅，幫手氹下佢咯。呢啲嘢咧我識做嘅，因為咁啊，叫佢過嚟啦。唔使啦，我陣間直接打俾佢啦。咁啊係，你自己氹翻佢咧都好啲嘅。你講一句好過我講10句啦。嗱，遲啲咧佢翻嚟之後咧就得翻你兩老噶啦。嗱，
嗱，到時咧就大家忍讓下。如果冇咗個盤，又冇咗我咧，好慘㗎。得啦得啦，唔好咁沉啊，老人家。嗱，呢啲嘢 set 好晒之後咧，俾心機讀書啦。OK， 收到。宿舍嗰度幾時搞啊？聽日咧就會睇下啲環境，跟住應該搞埋手續㗎啦。你嗰度離倫敦有段距離嘅喎，聽日早啲起身啊！喂，唔好上網啦嚇，快啲瞓覺啦。知道啦，我都要揾翻香港啲同學傾下偈㗎嘛。唔同你講住啦 ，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随着香港人口逐渐老化，香港每一个人都需要公长基金作为退休保障。商人最关心的就是退休后的理财方法，所以一本大众化的财经杂志一定有市场。入嚟啊！唔該晒。Samantha，小先生，请喝茶。谢谢啊。来玩。唔該。我们做了一个市场调查，乔先生可以先看看。好啊。搞什么鬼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咦，咩嘞喎？喂，裝過嚟啊！得啦。頭先再講啊，先生。W10069係邊個人嘅電腦啊 W10069，咪就阿 May 部電腦咯。做咩啊？阿 May，你知唔知嚟到成間雜誌社電腦都 down 晒？點解啊？電腦部嘅同事搞咗幾個鐘頭，用總機鏟走晒所有電腦嘅病毒，仲查到隻病毒係由內聯網發放出嚟。究竟你開咗啲咩包，搞到成公司啲機中晒毒都有嘅？喂，我呢幾日都喺 Emily 房度做 filing，我今日報位嗰部電腦我都未掂過，點會係我做啫？係咪外邊有黑客入咗我哋個內聯網咋？我哋啲電腦有晒防火牆嘅，你以為嗰啲黑客真係萬能嘅咩？計我話唔知係咪嗰啲有心人趁我哋同喬生開緊會喺度搞破壞就真。社長啊，點會係我做啫？如果我真係要搞破壞嘅，我點會蠢到用自己部電腦啊？得啦，而家冇人話你有心破壞。總之你又唔好咁烏龍，上網開埋啲有毒嘅 file 傳入內聯網咁咪得咯。你唔使同我喺度扮好心啊！社長，呢個分明就係局嚟㗎，佢哋根本就係睇死家姐一放假，我會唔憤氣，特登有心嚟乘機屈我啫嘛。而家邊有咁得閒屈你啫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啊！佢哋一定有蛛絲馬跡留低嘅。嗱，你嚟睇啊！哇，乜華灣揾到嘅？呢個 office 屈人事件謎底終於解開啦！個兇手竟然咁唔小心，將個兇器留咗喺案發現場。最重要嘅係，我認得呢隻手指係邊個嘅。我要你哋全部人話我一個清白啊！個兇手係呢幅相我同阿 May 影嘅喎。誒，我都喺度喎。係喎，嗰日淨係得你先有相機嘅喎。係啊，冇可能㗎！呢啲相我唔係擺落隻手指度㗎。社長，一定係有人上網喺本相簿度 download 咗我啲相落去，跟住引我入局㗎咋。阿May，你玩夠未啊？你話唔小心帶啲病毒嚟公司度影算啦，你而家又玩嘢，仲喺度賴三賴四。你咪以為 Emily 唔喺度 ，Samantha 會避忌，派人話佢恰阿 Emily 嗰啲人。所以又搞埋啲小動作。你既然咁用心去諗埋啲無謂嘢，走去試人，走去搞破壞，點解你唔花啲心思去搞好部書佢咧？你做咁多嘢，我都唔知為咩。你自己又冇着數，搞死間公司啊！你咪一樣會失業。你係專係做埋啲害人不利己嘅嘢。你同你家姐啊一齊放假。波蘭，嗰張架紙 Samantha 簽咗佢，我冇眼睇啊！家姐啊，而家成間公司啲人啊都信晒嗰兩個八婆啊，當正我係搞屎棍咁啊！我啲啖氣點都吞唔落㗎啦！
呢啲咪係咯都係你同個女講好啲。唔信我。喂，阿美，嚟俾我同家姐講兩句。你個女我俾人屈啊！我同家姐未鬧完嗰兩個賤人啊！喂女啊，你家陣只不過係放假啫，又唔係俾人炒魷魚，你使乜咁勞氣啫？你咪當翻嚟唞下咯。等阿媽同家姐講兩句，你都希望家姐早啲翻嚟幫你手對付嗰兩個人㗎嘛？你唔好話你兩個大細超，淨係識得幫住個姐夫講嘢，我都係你個女嚟㗎。你俾我家姐講兩句，阿麗啊，阿媽。點啊？收鬼咗線啊！嗱，你係咪咧？係咪咧？喂，關我咩事啫？咁家姐唔想聽就自然會收線啦。你哋好嘈啊！我想靜靜啊！我哋真係有緣啊！不如出嚟唱 K 啊！12點鐘銅鑼灣，我請啊，好嘛 ？OK。咁樣死啊！一定係家法啦，等於日本仔嗰啲切腹啫嘛。唔係，日本仔隻切腹咧，嗰啲叫做自己搞掂方法。我哋想問嗰種咧，就叫做家法。始終唔係又係死，阿 Sir 你話係咪？洪門嘅前身係叫天地會，喺明末清初嘅時候係一個反清復明嘅秘密組織。喺當時嚟講，佢係活躍於閩江、長江流域一帶嘅。其後嘅堂口逐漸壯大。甚至無江南啊、中國各地啊，去到東南亞、歐洲、美國，連非洲都有。喺明末清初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唔喺呢個時候講起，近翻呢個時候講起好唔好啊？好，冇問題。咁我要追溯翻20-30年代嘅時候啦。通常犯得最多咧就勾二嫂噶啦，呢種行為我哋最不齒噶啦。所以喺家法裏頭咧，就以勾二嫂我哋懲罰得最重嘅。有睇到嬲啊！唔好嬲住，唔好嬲住。單案嘅死者係女死者嚟嘅，我諗勾二嫂可能性係好低嘅啫。咁唔係勾二嫂係咩啊？你講啊！唔係，我要求就好簡單嘅啫。個女死者係一個菲律賓嘅華僑，我成日想知道喺嗰邊邊啲華僑黑幫會用啲咁嘅家法嚟嘅。菲律賓啊？係啊。好嘢！我做咗幾廿年就未去過菲律賓喎。喺菲律賓嘅華人黑幫可以好簡單咁概括嚟講。Sorry 啊，我就係想知道咧。我唔理喺邊笪華人地方都好，係有邊班華人黑幫會用啲咁嘅家法殺咗人之後，然後會用佢對鞋塞落佢嗰個口嗰度嘅啫。Please， 台灣福聯幫啩？應該或者，但未必絕對。不過有一定程度嘅可信性，係無理求斯嘅華聯幫。喂，唔係你個個嗌聲我叔父，我係識答你嚟㗎嘛？係咪？我哋試過由黑幫內部仇殺呢個方向去調查，但得出嚟嘅結果唔係太科學化，所以俾我排除咗。我希望可以有多2日時間，可以俾我重新再嚟過。你即係話死者嘅死法並唔係啲咩家法，知唔知呢個諗法係嚟自你阿哥㗎？表面睇嚟有呢個可能，但越表面嘅線索就越有可能係人為嘅佈局或者假設，目的係想誤導我哋。我希望可以由死者生前嘅作息、生活習慣裏邊着手，重新再調查過。放心，我叫你入嚟咧，唔係催你交份 report 俾我。呢本雜誌咧就今朝出，我諗你未睇過嗬。裏面有單 case 咧，就係早排歐戰杯期間發生嘅。咁而家由新界西環頭伙計負責緊。死者咧就喺一座商場裏面嘅後樓梯俾人勒死。死之前明顯掙扎過，嘴唇仲俾人打爆咗。你認為兩件案係有關聯？一個46歲嘅華僑同一個17歲嘅少女。表面上睇嚟，身份、背景、生活圈子完全都唔同。咁但係根據呢個雜誌嘅報導咧，呢個靚妹有好多網友。根據醫組攞翻嚟嘅資料，其中有一份係屬於46歲嘅死者喺事發當日早上曾經上過一個網上新聞組嘅聊天對話記錄。咁呢兩單 case 有冇關聯，就由你話我知啦。Yes, ma'am。幾下喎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晚晚都係呢個鐘數翻嚟做嘢喎。係咧，陳 Sir 單 case 進展成點啊？
冇炒棋子，冇賭波，冇賭馬，佢有份保金咧，賠盡可以有50萬美金。咁傳統嘅自殺動機都唔係好成立咯。咁即係話你傾向查佢傳聞中嗰單桃色糾紛多啲咯喎？一啲越硬淨嘅人，就越可以面對一啲硬淨嘅難關。但係往往佢遇到一啲感性嘅人同事，就唔識得點去處理。似乎你講緊自己都有講人喎。我哋單 case 投入啫喎，你唔好對號入座先得咁。但我正話翻到屋企咧，一個人有啲無聊咁就翻嚟呢度執下手尾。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就係自己霸住一張雙人床咧，唔知點。不過你唔使擔心我啦。霸住一張雙人床嘅感覺係點咧？我唔會唔知嘅。啊，其實我同我先生分開咗半年有多啦。咁到底屋企嗰4埲牆同差館呢4埲牆有啲咩分別？我諗我清楚過你咯。Sorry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你唔知道我嘅嘢，正等於我都唔知你嘅嘢一樣啫。雖然我冇清楚你同你太太之間發生咗啲咩事，但我諗點都唔會嚴重得過我。又或者呢單 case 上面嘅女死者。咩 case 啊？國發行嗰單 case， 我用咗另一個角度去查，我懷疑係網上交嘅嘢出嚟嘅喎。嗱，呢啲咧就係阿 Mark 揾翻嚟嘅資料。咁我唔理呢兩個女死者因為係深閨寂寞啊，定係年少無知都好，但係佢哋咧都有個共通點㗎，就係佢哋寧願面對網上嘅虛擬世界，都唔想面對現實生活裡面嘅人際關係。佢哋係咁啫，你唔係啊嘛。我冇，不過某程度咧有啲地方幾似㗎。嗱，你睇下呢兩個女死者咧，就形容自己靚到好似明星不特止，咁仲係好文靜啦、嚴肅，即係好似我咁，我不停同自己講對頭家仲好有感覺，要有承擔，但係其實咧一直都喺度講緊大話。聽我講啊，趁仲講得切，快啲揾對方講清楚，起碼坦坦白白啊嘛，唔係變到我咁或者係女死者咁就唔抵啦。其實個真相係咪咁都未知，你唔使驚我重蹈覆轍喎。我哋而家仲喺度等緊菲律賓嗰邊啲消息，希望唔好俾你開口中啦。係正話你講嗰兩個死者都中意喺網上面識男朋友，咁你有冇分析過佢哋係點樣形容自己？有冇咩共通點？你係想話疑犯中意同一種口味？我係想話釣魚係用沙蟲啦，如果釣墨魚就用大光燈啦。咁要疑犯上釣嘅話，一定要知道佢想見啲咩人。好似攝槍咁攝出嚟，又攞錢啊！好鬼心理啦，唔死大個仔啊！你唔出去揾工做啊，都落嚟鋪頭幫下手啊！咁成日伸大手板攞錢，你做乜鬼嘢啫？而家我而家咪去見工咯。你先幾日先至話去見工，今日又去見工，日日都見工嘅。真係冇鬼眼睇你啊！工啊見唔上，見一次就攞100。對方 online 即刻同我方 Sir 聯絡 check 下對方位置喺邊。Yes madam。同佢傾咩都好，千祈唔好正面回答佢今日會出嚟見面，盡量拖延時間。Yes sir。方 Sir 嗰邊 check 到啦，喺銅鑼灣東角道一間咖啡室嘅裏邊其中一部電腦。又係用街上嘅電腦上網，係習慣定專登咧？李麗賢，你拖得幾耐得幾耐，就即刻派狗仔過去。William，銅鑼灣要幾耐先到啊？我哋已經有伙計響怡華街 standby，隨時可以到達，放心啦。問下佢今日咩打扮，譬如着咩色衫，用大帽。Yes sir。你已經通知好嘅位置，佢哋部署好㗎啦，隨時可以行動。對方唔肯講喎，佢係除非我肯出嚟見面嘅話，先話我聽喎。應承佢，約佢喺部署好嘅地方見。Yes madam。Judy，陣間上到去自己去執衫。Yes sir。Madam 啊，佢話仲未收工，要我哋上去身處嘅大廈7樓喺個 office 裏面等佢。仲有地址添，喺東角道附近。未放工，個人明明喺街上面，仲要我哋上大廈見，分明有古怪。喂，對方 offline 咗。Judy 聽唔聽到？搭 lift 上7樓冇理由咁耐嘅。空中大廈，Go Go Go！
呢份咧就係 O 記啱啱攞到嘅口供，疑犯已經承認咗2宗嘅兇案都係佢做，2次都係因為一見面對方笑佢生得矮細唔對版想走，所以一怒之下咧就徒手捏到對方窒息。如果俾我見到佢，我都會笑佢咧。頭先我喺樓下咧 lift 口嗰度見佢壓上嚟嗰個樣啊，5尺2寸都唔到。呢個窗窿嗰度話自己係金城武吳彥祖嘅化身，咪吹還吹都你我感受啊，係咪？咩同啊？咁 O 記嗰邊咧有冇問佢點解要將隻鞋擠入死者個口入邊咧？正如阿媽當初估計一樣，佢都係抄嗰啲電影情節，希望咧混淆我哋警方嘅視線。咁啊好啦，一天都光晒，我唔使晚晚上網咧扮李嘉欣同啲馬佬吹水吹到嘔。人哋 O 記師姐啊，一日要對住10條友喎，1個禮拜對足7日啊！人哋唔辛苦過你啊？哇！你都好中意抬高人哋嚟踩低自己喎。今次如果唔係得我哋 A、B 兩大警司攜手合作揾出個竅門嘅話，O 記拉咩啊？拉條尾咩？得啦，鐘 Sir 話過，佢只係俾少少意見，唔使諗住請佢食飯，佢嘅 ICAC。咁做細佬嘅可以請個阿哥食晏嘅。都得嘅，不過而家見緊 Mo Sir，睇怕都有排講，你遲啲先揾佢啦。阿陳 Sir 喺反黑嘅時候，冇錯係同好多幫會嘅人有來往，但係根據以前線報嘅消息同埋呢家最新嘅資料，我唔認為佢今次自殺嘅原因係同呢班人有關。咁另外，阿陳 Sir 喺工作上邊好有分寸，佢好清楚同呢班人保持嘅係一種咩嘅關係。講到佢層負資產嘅樓，其實以陳 Sir 同埋佢太太加埋嘅收入嘅話，應該應付有餘。至於喺工作上邊，佢人緣好好，雖然話未至於係上級下屬打成一片，但係同樣亦未至於因為咁而受到困擾。所以我哋最初懷疑佢係怕自己喺各方面嘅表現唔稱職，又或者係見波嗰時有壓力而自殺，好明顯係唔成立嘅。關於陳 Sir 10年前嗰段婚外情，我都查到啲嘢。係啲咩啊？嗰個女人同阿陳 Sir 分咗手之後，冇幾耐再結婚，嫁咗去加拿大，但喺2個月前患病過咗身。但已經係10年前嘅事㗎啦，你覺得有關係咩？另外，我喺元朗嗰度查到一間車房，阿陳 Sir 放咗一架古董車喺嗰度，但係已經開唔喐㗎啦。但佢每年都立牌費喎，到底呢架車同個女人有冇關係？我真係查唔到，或者冇都未定。但係至少可以顯示到阿陳 Sir 係一個長情嘅人。Come on Tony， 你想話佢殉情啊？應該話係後悔。我諗佢咁同自己講。喺當年佢同嗰個女人開始嘅時候係呃對方，但係同佢分手嘅時候係呃自己。其實喺呢10年嚟，佢好想補償翻俾佢太太，佢盡可能做佢太太心目中嘅一個好丈夫，但係到頭嚟佢唔知道自己係邊個。你咪諗住我將你呢一番説話同上頭講翻一次啊嘛，Mo Sir，其實由始至終我都唔認識阿陳 Sir， 我亦都唔可以判斷到啲乜嘢，但係可以咁講啊，我哋講翻個老爺車。老爺車嘅車牌字頭係 DC， 而嗰個女人嘅英文名叫 Diane Chan。許小姐，哦 ，hi， 唔係嘛？又係你？你係咪開咗我得晚通宵，好唔夠瞓啊？不如咁啊，我幫叫的士送你翻屋企先啦，你唔好喺度瞓啊！我食咗啲藥，好眼瞓，想瞌一瞌啫。我自己知自己事啊，我瞌一陣就會冇事噶啦。呢度係避車處，我冇阻到人咁得啦。我話你知啊，女人唔夠瞓咧係會好嘈噶。你唔想我次次都見親你咧，都會叫你過主咁刻薄啊？你自己唔介意冇自尊，我自己都嫌我冇家教啊。OK， 咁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攪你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啊，不過提一提你啊，你車尾嗰個車牌咧鬆咗啊，甩甩地，你睇下點樣盡快整翻好佢啊。唔阻你啦，拜拜。
搞乜鬼啊？壞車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朋友佢有啲唔舒服，所以佢就停低唞下唞先。你知啦，唔夠精神揸車咧，好危險㗎嘛。唞一唞啊！呢架車你㗎？係啊。車牌身份證啊，唔該。啱嘅，公事公辦。阿師兄啊，真係咧，佢真係唔舒服啦。師兄，你係伙計啊？啊，sorry sir，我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阿 Sir， 咁夜咧，你不如叫你朋友閂咗個篷先至瞓，或者上你嘅車瞓，咁樣會安全啲嘅。唔該你，唔該。no， 老碌唔衝得，老碌唔好衝，唔好衝，唔好衝。第一次。好彩。咦？乜又係你啊 Sir？ 唔好意思啊，頭先你中紅燈。好似你話齋公事公辦啊嘛，唔該車牌身份證啦。喂，阿爸。唔係啊，我唔係開緊會啊。我得㗎啦，我而家返緊嚟㗎啦。嚇，冇事冇事，你放心。係得啦，我返緊嚟啦，係咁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係。原來頭先俾白澤截停嗰個係你啊！你一直都跟住我冇走到，咁個車牌係咪你整㗎？個車牌鬆咗咧，好危險㗎。你話行下甩咗，彈到其他車又唔好啦，整到人更加唔好。俾差人見到罰錢就最唔好啦，係咪？啊，放心啦，我唔係成日喺嗰度出現㗎，所以我哋唔會見到㗎。不如將告票我幫你交啊！唔使，我自己衝紅燈啊嘛，我自己負責得㗎啦。不過下次你見到啲着咗好耐嘅綠燈咧，即係所謂老綠，就真係唔好衝咯。好多差人好勤力嘅。OK， 我應承你。你唔舒服就早啲上去唞啦。我會。拜拜。拜拜。漁護署表示，現階段正揀選邊種疫苗最適合。Maria， 太太翻咗嚟。太太喺房啊。誒，唔係晏晝機翻嘅咩？早咗翻嚟，唔通知我去機場接你 ？Airline 嗰邊搞錯啲機位啊！我轉第二間公司坐直航翻嚟啦。
啊係啊 ，Michael 隻 webcam 壞咗，咁佢嗰邊咧單倉比較麻煩啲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你寄一隻俾佢啊。OK。你坐咁耐飛機辛苦啦，休息下啦，仲出街？唔得，我約咗阿 May 一邊傾公事一邊食早餐。呢個假完咗啦？未完啊，有關係咩？你係咪仲係唔開心？因為上次嘅誤會。喺英國咁多日咧，我諗得好清楚㗎啦。當時我自己火遮眼啫，我哋兩夫妻相處咗咁多年，我冇理由唔信你㗎。或者今晚食餐飯好好咁傾下好冇？其實你所謂要傾嘅嘢，而家傾一樣嘅啫。而家？我知呢幾年裏邊咧，我冇放好多時間喺呢個屋企裏邊，你一直都好容忍我，我好多謝你。點解你要咁講啫？當年你都係因為我辭一份工嚟喺屋企照顧 Michael。如果講唔公平嘅話，咁對你更加唔公平啦。你冇欠到我，係我自願嘅。我當時真係諗過好好咁照顧你兩仔爺，照顧呢個家。但係經過咁多年之後，我睇法有啲唔同咗。其實我一路以嚟都冇介意你將工作放喺第一位。我哋同以前或者 Michael 出世之前，甚至我哋拍拖嘅時候都一模一樣，冇變到啊！你中意食魚，以前就算我幾怕啲魚腥味都好，我都要學整海鮮整俾你食。但係如果今時今日俾我揀嘅話，我會選擇叫你唔好食。我唔知由幾時開始，我變咗我已經唔係喺你心目中嘅老婆好多年。如果要我做落去嘅話，我覺得好辛苦咯。當然我都會明白你會遷就我，但到頭來咪一樣辛苦。而我指嘅公平係我唔想係我製造出嚟嘅問題變成係你嘅負擔。呢一啲就係我喺英國一直唔想聯絡你嘅原因，因為我想諗清楚之後先同你講。我知你未必會同意，但係希望你明白，你俾啲時間，俾啲空間我。我諗我哋大家需要時間冷靜一下。Comes for me again. You see, my love just said goodbye. Don't know why, no. I'm confused, I just don't know. It's true. Part of me just can't let